今日帶大家嚟到馬拿廚房食早餐。佢嘅早餐都有好多選擇㗎。我哋咧就揀咗 C4同埋 D3。一陣間嚟嘅時候，我哋對下究竟同呢幅圖咧係唔係一樣啦？呢個就 D3。先嚟呢一個係火腿通粉，個湯底睇落就應該係有味湯底嚟嘅。我哋試下佢先。其實通粉都有好多種嘅，呢一種係冇紋通粉嚟嘅，比較窄身啲、肥肥啲。呢個通粉嘅份量都算大嘅，所以我哋可以分開兩碗仔。呢隻通粉係冇紋嘅，比較肥嘟嘟少少嘅。咁如果去啲 food court 食咧，基本上一半到啦。咁始終茶餐廳個份量係大啲。佢呢個通粉咧就個湯底都幾濃，大家要睇到啊，幾好味啊！同埋啲火腿絲啦都幾多嘅。嗱，呢度講緊一半嘅份量，我有另外一碗嘅仲。整體上呢個通粉係幾好食㗎。有時我唔中意食啲通粉就係淡茂茂啊，跟住啲湯好似水咁啊。求其烚咗啲通粉俾你，啲通粉冇味嘅。咁但係呢度啲湯底咧係可以入晒啲通粉度，好好味。呢個奶油豬雙蛋咧，我硬係覺得個 presentation 咧係爭咁啲嘢嘅，即係咪擺啲綠色嘅嘢喺度，少少成個擺設會唔一樣。就算係擺一片番茄啊，或者係青瓜，都可以將成個賣相咧係可以升級咗。呢一個係雞扒滑蛋多士。我從另外一個角度去睇，因為頭先嘅陽光影落之下咧，好似啲雞扒好黑掹掹咁，其實都唔係咁黑嘅。啱啱啲陽光射埋嚟，影響咗嘅啫。呢個汁係燒汁，咁所以咧就比較黑啲嘅。呢一片多士有薄薄嘅牛油啦，好少。我哋食個滑蛋，滑蛋咧係呢一度嘅都算招牌嘅。我第一啖食落嘅感覺咧，佢係好滑啦，但係冇味嘅，可能唔記得咗落鹽。炒啲滑蛋其實屋企炒啊，好難炒得到。跟住我將呢一個雞扒咧就切開咗一半少少，裏邊啦。雞扒嘅面咧煎得好脆，一層好薄嘅脆咯。咁另外奶油豬配嘅雞蛋咧，佢係煎得幾靚，見到個邊咧係啱啱窿邊蛋。嗱，呢啲煎得靚，啱啱好。呢度嘅雞扒係幾好食。咁喺新旺角其實都仲有其他嘅地方早餐係有雞扒嘅。咁但係啲醬汁咧，我就覺得呢度嘅醬汁係比較優勝。最後咧就食埋呢半邊嘅奶油豬。奶油豬都厚嘅，跟住嚟到最後嘅奶茶啦，見到有啲凝結物喺上邊，
因為佢嚟嘅時候係個餐都未到，已經嚟咗啦。咁到飲嘅時候其實都凍咗少少㗎啦。茶嘅味道唔錯喎，都夠濃嘅佢，濃得嚟又唔覺得佢特別太多奶啊。如果你都喜歡呢一條影片，歡迎訂閱我嘅頻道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埋俾你哋嘅朋友啊！我哋下一條片見，拜拜。